20零30歲啱啱出嚟做嘢嘅時候啦，出咗糧到底應該點使好呢？儲起佢去個旅行，定係買一啲自己中意嘅嘢呢？相信大家咧都曾經有過咁嘅考量啊！嗱，唔好睇小呢啲咁微細嘅決定啊！呢啲財務決定咧係可以好影響將來日後嘅退休生活噶噃。嗱，最近咧喺英國啦，一間金融機構 Aviva 啦就做咗一項調查啦，訪問咗一啲超過50歲嘅人啦，叫佢哋俾翻一啲財務意見俾年輕嘅自己啊！嗱，我哋一齊啦，聽下佢哋點講，睇下有冇啲嘢我哋可以借鏡啊！嗱，呢項調查啦喺英國啦，訪問咗超過1000位50歲以上嘅人啦，問佢哋如果再有一次機會會做得更好嘅嘢啊，有2成半嘅人就話咧會喺年輕嘅時候更加認真對待自己嘅退休金噃，咁而有2成2嘅人就話咧整體上面咧就會對退休金投入更多嘅錢啦。嗱，至於問到啦，佢哋俾翻一啲意見俾年輕自己嘅時候啦，有5成4咧都話啦建議係要盡快清還債務噶喎。嗱，原來咧喺受訪者當中啦，有1成6啦，咁佢哋喺退休之後啦，仍然係要背負住信用卡嘅債務啦，而當中咧有7% 咧係仍然要供緊樓噶。嗱，喺退休之後啦，仍然要償還債務嘅話咧，係一件好危險嘅事嚟噶。跟住有5成3嘅咧就會建議自己咧應該有一個備用錢去到做緊急基金啊。有5成2嘅咧就會建議自己提早儲蓄呢個退休金。咁有3成4嘅咧就會認為啦，要將最多嘅錢啊供翻落個退休金嗰度噃。嗱，關於咧支出方面嘅建議啦，有4成1嘅人咧就建議唔好喺婚禮上面花過多錢啦。咁而當中咧，女士們有咁樣嘅諗法咧，係比男士們要多嘅喎。嗱，原來咧有一半嘅女性啦就話咧會寧願減少結婚嘅使費啊。咁而比起男性有呢個諗法嘅咧就係3成3啊。可能咧都係因為啦喺年輕嘅時候啦，唔少女士們啦都會願意使多啲錢去擁有一個屬於自己嘅 dream wedding 啊。但係當大個嘅時候咧就覺得啦呢啲錢咧其實未必需要嘅。跟住4成4嘅咧就係建議唔好花過多嘅錢咧喺揸車上面噃。跟住5成4嘅咧就係建議唔好買名牌衫啊。咁至於排喺頭位嘅有6成4嘅咧都係建議唔好過度依賴信用卡同埋貸款啊。頭先咧就係一啲啦，佢哋建議大家應該要使少啲錢嘅地方啦。至於佢哋認為應該要使多啲錢嘅地方啦，就包括啦有2成5嘅人咧就覺得咧應該要使多啲錢喺危疾同埋人壽保障上面啦。另外2成半嘅人咧都覺得咧應該使多啲錢喺旅行上面噃。另外3成4嘅人咧就覺得應該使多啲錢喺興趣上面啦。3成半嘅就認為咧應該要優先考慮一啲人生嘅體驗，唔係一啲貴嘅物品噃。而排喺頭位嘅有4成1嘅人咧都建議啦，應該將多啲錢啦，令到屋企係更加有家嘅感覺噃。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呢類型嘅影片，就記得撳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 仲有撳埋隔籬嘅鐘仔，咁下次有新片咧就會即刻通知你噶啦。我哋下條片見咯噃，拜拜。